Hello，大家好啊！我係華欣置業嘅行仔啊。咁今期同大家分享嘅樓盤咧，同樣係我哋各區樓盤開發嘅。咁我哋呢個項目咧就叫做新華聯廣場啦。咁而家咧呢個項目喺呢度鎖房嘅，就冇直接喺呢度賣嘅，認翻嘅咧只得2-3套直接可以買噶啦。咁而家目前推出嚟嘅咧係23棟，咁24棟咧就冇咩嘅貨量啦。咁大家可睇翻我哋屬於中心區嘅呢個位置，咁門前呢條路啦，就我哋食華大道嚟嘅，佢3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金沙花園樓下商業綜合體啦。同時咧5分鐘都可以到翻我哋呢個大潤發超市，同埋我嗰邊嘅呢個綜合肉菜市場都係有埋噶。咁我哋周圍咧環境真係非常之正噶，因為佢都係屬於中心區嘅地段啦，休閒配套咧真係非常之充足。沿住我哋呢條路落翻去咧，有翻我哋呢個惠明廣場啦，同埋我哋呢個綜合創意園啦，等等紅樹林公園啦、虎頭山公園啦、河畔公園啦，都係有埋嘅。咁過翻去我哋海邊咧，都係只得15分鐘嘅呢個車程，就可以去到我哋4A 級景區黃金海岸啦。咁門前啦，同樣都有翻我哋呢個巴士站，大家可以睇翻巴士站就係嗰個位置。咁我哋再往前行翻少少咧，就有翻我哋呢邊係呢個西湖出行啦。西湖出行可以到去邊咧？就翻到我哋羅湖口岸啦，同埋我哋呢邊蓮塘口岸嘅。咁呢邊係呢個交通出行嚟講，真係非常之方便，非常之掂水噶。因為佢係屬於中心區，大家都可以睇到佢呢邊係呢個城市面貌啊，真係做到非常之好嘅。咁同樣啦，佢呢邊係呢個環境啦，同埋周邊呢個生活氣息咧，同樣都係做到非常之充足。因為周圍嚟講，全部都係我哋政府單位嚟噶，真係非常之 OK。咁行仔帶翻大家睇翻我哋呢邊嘅呢個公交巴士。咁我哋而家買住嘅面積段咧，有103個方，同埋126、138 3種會員選擇噶。咁大家可睇翻啦，呢邊咧總共咧係有4條線路嘅。咁呢條啦就去到我哋呢個西區嘅。咁第2條201咧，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個惠陽汽車總站噶。咁都會途經我哋呢邊係呢個新天虹啦，同埋我哋大潤發超市啦。咁下邊呢條咧就係我哋霞涌汽車站，到翻我哋惠陽高鐵站嘅。咁呢條線路咧都係非常之方便，佢可以直接過去到我哋呢個黃金海岸 4A 級呢個景區。大概呢個距離咧，總站嚟講咧就係10個站左右。咁第4條啦，佢呢邊咧都係我哋大亞灣汽車站，到翻我哋深圳嘅深圳葵涌呢邊係呢個中心站點嚟嘅。咁佢4條線路出行啦，真係非常之方便，因為佢屬於中心區，佢到翻我哋地鐵站咧就比較遠嘅啦，過翻去至少咧要去到45分鐘，所以我哋喺呢度坐翻地鐵咧就係非常之唔方便嘅。但係我哋翻去到羅湖口岸咧，同埋我哋呢邊呢個蓮塘口岸咧，門口咧同樣都有翻我哋呢個大巴車，直接可以到達我哋呢邊呢個口岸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翻香港呢個問題啦。咁同時咧，我哋新華聯項目咧都係做到非常之大噶，做翻個人車分流噶。咁樓下同樣都有翻商業同埋生活超市啦、便利店啦、好食好飲好玩呢啲餐飲店咧都係有埋嘅，屬於我哋呢種足不出戶就可以享受我哋日常生活需求噶啦。咁行仔咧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邊係呢個大潤發超市同埋虎頭山公園呢邊係呢個配套商業先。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虎頭山公園嘅呢個位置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而家咧係早晨10點鐘嘅。咁呢邊嘅生活氣息咧真係非常之濃厚嘅，包括記住埋呢邊咧呢個人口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後邊虎頭山公園啦。咁我哋左手邊啲塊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商業街啦，有翻我哋大型嘅呢個大潤發超市啦，同埋咧有翻個綜合市場啦。咁仲有埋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噶。咁呢邊嚟講買嘢啦，記住啦，喺呢度位置嚟講真係好 OK。咁我哋前面咧
就係我哋金沙啦。金沙花園樓下咧，呢邊商業綜合體都係有翻嘅，肯德基啦、瑞幸咖啡啦，呢啲嘢咧全部都包含住喺呢個位置。咁我哋記住喺呢邊養老咧，買嘢啦、交通啦，同埋我哋生活氣息啦，同埋休閒配套咧，係全部一應俱全嘅。咁我哋成個項目周邊嚟講，仲有翻大型嘅呢種公園，各方面呢個設施都係非常之充足。咁行仔而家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邊嘅呢個板樓設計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103個方，做翻成個3房2廳2衛呢種戶型啦。咁我哋都係招標咧，都係大裝修嘅。咁我哋而家價格咧，具體嘅就冇出翻嚟，預計咧大概就係7500蚊左右就可以擁有我哋呢邊嘅呢個全新裝修嘅設計啦。咁我哋成個裝修風格嚟講真係 OK 掂水噶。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成棟樓咧而家賣住嘅咧都係2梯3伙嘅。咁入翻門之後啦，呢個就係我哋交付標準嘅呢個入戶大門啦，全部都係鋼化材質噶。咁呢邊搭配埋我哋3合一指紋密碼鎖嘅。咁入翻嚟之後咧，呢邊就係我哋廚房啦。咁我哋廚房燃氣罩啦，同埋我哋呢個抽油煙機咧，全部都係送埋嘅。同樣係做翻成個名廚嘅設計，成個操作空間嚟講都係好大噶。咁再出翻嚟啦，連接嘅咧就係我哋4人餐廳位，坐翻6個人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大客廳啦，3米8開間，同樣咧擁有咗我哋呢邊嘅呢個餐客一體，睇翻起身係非常之大氣嘅。咁我哋都係帶埋咗呢個背景牆嘅，好多發展商為咗慳錢咧，就冇幫我哋裝翻呢種背景牆。我哋成個背景牆咧用嘅全部都係呢種原石板嚟噶，真係好 OK。咁所以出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陽台啦。哇！呢個陽台同樣都好大啊，好長啊，係咪？咁我哋開間咧都係1.5米嘅。睇翻我哋成個園林綠化啊，咁我哋園林綠化咧有我哋陽光草坪，睇翻起身真係好舒服啊。雖然行仔企翻呢種3樓啦，但係睇翻起身咧真係好舒服，好掂水嘅呢種感覺，親近大自然啊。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做翻成個雙龍布珠噶。咁再過翻嚟睇翻下，咁呢個房間咧就有一半咧係贈送噶。咁呢個位置咧係隔斷嚟噶，驗收完之後咧木板做翻呢種隔斷，到時候我哋自己層數佢就 OK 啦。咁成個房間咧都係高達咗7.5個方噶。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衛生間啦，咁我哋成個衛生間咧都係 OK，淋浴區啦，包括埋我哋呢邊嘅呢個洗手台啦、馬桶咧都係有埋嘅。咁再過翻嚟啦，呢個就可以做翻成個父母房啦。咁呢個房間咧都達到咗10個方以上嘅，加埋我哋飄台咧係去到咗12個方嘅呢種設計啦。成個空間感嚟講真係 OK 掂水，而且咧我哋呢邊都係朝南噶。咁嚟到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套間真係好舒服，呢邊咧就做翻成我哋呢邊嘅廁所。咁呢個廁所咧都係夠大嘅，真係空間嚟講咧不嫌小看嘅。呢個位置啦就可以擺埋我哋一排轉彎角呢種衣櫃，真係 OK 掂水。咁擺放個1.8米呢種大床設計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大家可以睇翻佢連接嘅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台嚟嘅。咁到時候我哋呢邊自己做翻呢個隔斷，咁做翻成我哋主人房套間帶埋陽台嘅咧，真係 OK 掂水，好舒服，好靚呢種感覺啦，係咪？咁我哋呢個房間咧都係高達咗12個方嘅。咁呢個戶型咧就103個方，做翻成個3房2廳2衛呢種戶型設計啦。咁同時咧呢種戶型雙龍布珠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同埋咧，我哋主人房嘅隱私性咧係非常之強嘅。呢種戶型嚟講，起翻成個設計嚟講咧，都係非常之 OK 掂水噶啦呢種設計。咁行仔咧帶翻大家去睇翻126個方，做翻成個4房2廳2衛呢種南北通透呢種戶型設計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126個方，做翻成個4房戶型設計啦。咁行仔嚟到嘅咧都係帶埋裝修交標噶啦，但係而家衛生咧仲未搞先，行仔上翻嚟咧
係我哋呢個實體樓嚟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啦，我哋裝修交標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呢邊門咧全部都係做翻整個鋼化搭配木材呢種設計啊，包括埋我哋指紋密碼鎖咧都係有嘅。邊框用嘅咧全部都係實木嚟嘅。咁再入翻嚟啦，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成我哋呢個鞋櫃嘅設計啦。咁成個鞋櫃面咧都係好大好活絡嘅。咁再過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就有9個方嘅。咁呢個房間同樣都唔細啦，但係咧可以做翻成個客房都係好掂水。瓷磚咧用翻咧全部都係仿木嘅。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南北通透呢種會員設計。咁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廚房啦。咁廚房啦都係送埋我哋呢個灶台呢啲抽油煙機咧都係有埋嘅。咁吊櫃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嘅。咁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擺埋我哋雪櫃2樓位置。咁呢個推拉門咧全部都係用翻呢種鋼化材質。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實木嘅。咁出翻嚟連接啦，就係我哋餐廳位。咁我哋成個餐廳位咧2.6米嘅呢個開間嚟噶。咁擺放我哋餐台咧係非常之活絡噶啦。咁我哋都係屬於呢種餐客一體南北通透設計。咁我哋成個客廳開間咧係高達咗4米噶，非常之活絡。咁用翻嘅瓷磚咧都係800×800呢種灰色瓷磚，包括埋我哋電視背景牆咧，全部都係幫大家搞好嘅。我哋大裝修嘅房屋咧好少有做翻我哋呢邊呢個背景牆嘅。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呢個陽台，哇！呢個陽台都係不得了啊，達到咗6.8米呢種大長度。開間咧係有翻1.5米嘅。睇翻出去咧，而家行仔企翻去咧就係我哋30樓呢個位置。咁我哋一期呢邊呢個園林設計啦，都係可以嘅。綠化率咧同樣都係高達咗35%。咁再入翻嚟啦，我哋牆體顏色咧係同平常嘅唔同嘅。我哋呢種係灰白色嚟嘅，睇翻起身呢種檔次時尚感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咁大家睇翻我哋休息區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就達到咗10個方，可以連接埋我哋呢邊嘅主陽台，做翻成我哋呢個父母房咧，真係非常之 OK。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呢邊嘅呢個廁所啦。咁我哋成個廁所空間嚟講都係夠大嘅喎。咁呢邊淋浴區啦，同埋我哋馬桶咧都係送埋嘅，同埋呢個洗手台咧、窗咧、鏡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埋嘅。使用嘅咧，全部都係呢種實木門嚟噶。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第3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係做翻成個陽台房嘅。到時候交樓之後咧，自己捉呢道牆咧拆咗佢就得噶啦。而家咧都係木板嚟建設嘅，搭到嘅。咁到時候呢個房間咧係有翻7.5個方。咁睇翻係園林景觀嚟噶，都係非常之正。到時候我哋自己封個窗咧就可使用啦。咁我哋呢個窗台咧大概就3000蚊，全部可以搞掂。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主人套間。咁主人套間呢個位置咧真係夠大。擺翻浴缸咧係完全冇問題嘅。馬桶同埋我哋洗手台咧全部都包含住啦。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主人房。咁主人房咧加埋飄台咧都係達到咗14個方噶啦。咁我哋成個飄台咧瓷磚都幫大家搭好噶啦。朝向咧同樣都係我哋東南向嚟噶。咁睇翻出去呢種景色咧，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陽光非常之充足。咁我哋使用嘅邊條感咧、立體感咧，同樣都係非常之強。咁呢套房咧就126個方，做翻整個4房2廳2衛呢種戶型設計，你中唔中意？如果你中意咧，就嗱嗱聲聯繫翻行仔啦。咁行仔咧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邊呢個園林設計先啦。咁而家嚟翻嚟咧就係我哋園林啦。咁我哋成個樓盤咧建築面積咧同樣都係高達咗85萬噶。咁我哋成個園林嘅綠化咧都係達到咗35%嘅。咁我哋呢邊呢個園林啦，設計翻嘅咧真係非常之 OK。咁我哋而家賣住嘅咧23棟就擺喺呢個位置啦。咁都係全面望翻出去咧，係冇任何呢個遮擋嚟嘅。咁同時啦，我哋樓關據咧都係超100米以上嘅啦。咁行仔身後咧就係我哋泳池呢個位置。咁成個面咧仲有翻我哋呢個廣場嚟噶。
真係非常之 OK 掂水。呢邊呢個綠化面積啦，同埋我哋呢邊呢個植物啦，做到嘅咧真係非常之 OK 嘅。咁呢邊啊，仲擺翻咗我哋呢邊係乒乓球台啦。咁我哋成個園林打造翻呢種風格咧，都係我哋呢種歐式風格嚟㗎。翻起身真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正嘅。大家可以睇翻前面呢啲陽光草坪啦、兒童樂園啦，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嘅。仲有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小溪，真係非常之舒服。而且我哋環境啦、衛生啦，我哋所有搞翻嘅咧，真係非常之 OK 掂水㗎。因為我哋成個樓盤嘅抹葉咧，採用到嘅咧都係非常之正㗎。咁而家大家可以睇翻左手邊呢塊，哇！呢個陽光草坪韓仔喺其他樓盤咧都冇見過咁大嘅。咁住翻喺呢度，生活氣息各方面嚟講咧，真係非常之濃厚，非常之充足啦。咁連同我哋呢邊嚟講咧，就係安全係數咧都係非常之高，因為我哋24小時咧都有我哋呢邊呢個保安巡邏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左手邊啦，就係我哋呢個泳池啦。咁我哋成個泳池咧都係高達咗2000個方以上嘅。咁住翻喺呢度真係非常之 OK 掂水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廣場啦，連同咧前面仲有翻個我哋北大門嘅。咁成個嚟講咧，北大門出翻去咧就去到我哋呢邊嘅惠雅醫院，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五月廣場嘅啦。環境嚟講係冇得講嘅，成個園林嘅設計，韓仔咧只行到咧1/3。咁仲有好大好大呢個區域嘅位置啦。咁要等大家得閒嘅時候咧，過翻嚟體驗下都係得噶。咁而家我哋樓盤咧總結翻下，我哋首先嚟講第一點啦，佢係各許呢個發展商，咁實力咧真係不言少可嘅。咁我哋成個樓盤打造翻呢種口碑咧係非常之高噶。佢第二個點咧就係屬於我哋中心區嘅呢個位置，咁成個城市面貌啦，包括埋我哋周邊嘅商業配套啦、環境啦、生活氣息啦，都係濃厚充足嘅。外邊嘅呢種休閒配套咧，都係多，惠明廣場啦、紅樹林公園啦、黃金海岸啦、虎頭山公園啦等等等等，好多4A 級嘅呢種景區嚟噶。咁同時環境，我哋自己小區裏邊咧，都係高達咗35%，推窗咧即可以睇到我哋園林嘅綠景。植物真係對我哋眼睛咧非常之舒服，同埋我哋成個觀感咧係非常之 OK 嘅。咁第三個啦，佢而家係鎖房當中嘅，咁而家冇直接攞翻出嚟賣嘅。咁預計呢個價單咧大概就係7500蚊，帶埋全屋嘅呢個裝修。咁裝修標準啱先韓仔都帶翻大家去睇翻咗噶啦。咁成個裝修標準咧都係非常之高，呢個樓盤喺我哋中心區嚟講係賣到最好最火爆嘅。咁而家做翻2妻3伙嘅呢種質素樓盤真係唔多見嘅。我哋接翻落嚟咧，呢期視頻同大家介紹嘅都係差唔多噶啦。咁如果中意呢個樓盤咧，就過翻嚟體驗下，約翻韓仔全程咧免費接送嘅。如果咧中意韓仔咧，就幫韓仔點翻個關注。同時咧，幫韓仔咧點翻個 like，好唔好？感謝大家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